各位家長大家好，喺今日呢一集，我諗會可能觸動到好多家長嘅神經。唔知你嘅仔女係咪踏入青春期之後，好似變咗另一個人呢？以前好聽話，而家一句話就駁晒嘴，喐啲就發脾氣，成日閂埋房門。如果佢本身可能仲有 SEN 特質，呢個組合拳真係令到屋企變成戰場啊！好多家長會問究竟係我仔女係青春期荷爾蒙作祟，定係因為佢 SEN 特質爆發呢？其實可能兩樣都有喎。青春期嘅反叛好多時係為咗爭取獨立，建立佢嘅自我認同，而 SEN 嘅爆發可能係源自於佢嘅感官負荷過重、社交挫敗或者係執行功能困難帶嚟嘅無助感。我哋可以嘗試觀察下個觸發點喺邊度。如果佢係因為你唔俾佢同朋友仔出去玩而發大脾氣，可能就係同佢青春期關係大啲。但係如果佢係因為做極都做唔晒啲功課而崩潰出唔到門，咁可能就係同佢嘅 SEN 困難有關啦。分辨呢一點可以幫助我哋更加對症下藥。但無論佢個原因係乜嘢，當衝突發生，我哋都要留意我哋嘅回應方式。例如喺我哋仔女帶住好大嘅情緒翻嚟，我哋第一個嘅反應通常係：喂，做咩又發大脾氣啊？有乜大不了啫？但係呢啲嘅說話可能淨係令到嗰個仔女嘅門閂得更加實。不如我哋試下用不批判嘅聆聽法啊！首先我哋深呼吸，唔好急住俾意見，然後我哋嘗試去描述我哋睇到嘅嘢，同埋講出佢背後嘅感受。例如與其話你唔好再打機啦，不如我哋試下講：我睇到你好嬲，係咪因為打機打到一半要停，覺得好唔抵，好無助呢？當仔女覺得你係嘗試去理解佢，而唔係嘗試淨係想控制佢，佢嘅防衛機制就會減低，溝通嘅門先有機會打開。最後，當情緒真係去到一個臨界點，無論係佢或者你自己都就嚟爆發啦，我哋需要一個冷靜機制。呢個時候可以預先同仔女去傾好，我哋叫佢一個情緒急救包。例如大家可以制定一個暫停嘅手勢或者說話。例如當你覺得自己就嚟失控啦，你可以同仔女講：阿仔，我真係而家好嬲，我需要自己行開10分鐘冷靜下，我哋10分鐘之後再傾啊。呢個並唔係逃避，而係溝通去製造一個空間。當我哋冷靜完之後，記住要翻嚟去修復呢個關係。我哋可以同佢講：對唔住啊，頭先阿爸阿媽真係太大聲啦，但係我哋真係好擔心你可能咩嘅事情咁樣。記住，青春期有衝突係非常正常㗎，但係每一次衝突之後嘅修復先係鞏固親子關係嘅關鍵。所以當我哋處理好屋企嘅氣氛，我哋就可以同仔女一齊去安心規劃未來啦。多謝收睇。